今次嚟到集友商場裏邊嘅華麗宮食晚飯，佢哋每個月都會有呢一個半價益街坊嘅優惠，可以喺呢3款菜式裏邊揀一款。我哋今次就揀咗食北京片皮鴨，減咗價之後就係31個8。佢哋另外就有呢啲廚師推介都幾抵食。我發現佢所有嘅餸都係8毫子做尾嘅，好有意頭。我哋就喺餐牌度揀咗2味海鮮，一個係帶子蝦球燒豆腐煲，另外一個就係碧綠海斑球。而家侍應就喺度片緊我哋嗰隻片皮鴨啦。佢個樣就睇落冇平時咁着蓬蓬，唔知食落好冇味呢？話咁快隻片皮鴨就上碟啦。我覺得佢隻鴨比起平時嘅鴨好似細咗少少，不過食落味道都 OK 嘅。佢嘅大龍蝦就係做緊23個8一磅，不過佢嗰日就冇晒大龍蝦，所以呢隻龍蝦係2磅半嘅啫。用薑葱炒都鮮甜彈牙。呢個碧綠海斑球都炒得好有鑊氣，斑球嘅肉質都好滑同彈牙，配咗啲豆同埋西芹一齊炒。再近啲睇個斑球炒到靚立立，係新鮮嘅魚，唔係鱈魚。呢個就係帶子蝦球燒豆腐煲，咁佢都好足料喎，帶子同蝦球份量都好多。佢啲帶子仲要係超級巨型大隻，啲蝦都係老虎蝦，好彈牙。啲豆腐索晒啲汁都好惹味。呢個就係片皮鴨嘅鴨身，加咗10蚊做個生菜包。甜品就有腰果餅同芒果布甸，梗係唔少得紅豆沙啦。埋單之後佢仲俾咗張刮刮卡我哋喎，佢係張卡都有獎嘅，唔知我哋刮到咩呢？原來係瑤柱海皇蛋白炒飯啊！原價係要20蚊9毫9㗎，都幾好喎。我哋前1個月都嚟過一次，我哋嗰次就試咗佢個特價紅酒燒焗牛肋骨29個8，同埋叫咗呢個特價乳鴿23個8毫8，兩樣都唔錯，所以都想推介埋。佢個牛肋骨炆得好腍，同埋嗰啲汁係好好味嘅。佢另外仲有啲4人同6人嘅特價套餐可以參考下。